大家好啊，我係 Alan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個叫腹直肌同埋腹外斜肌嗰個橡筋帶訓練啦。好啦，咁點樣做咧？我係將橡筋帶綁住喺後邊個凳廳，係啦，咁樣箍住，係啦，跟住咧將個人挨住張凳，好，咁可以打個結喺個胸嘅上方，好啊，捉住佢啦。咁我哋點做咧？稍微坐直少少個人，坐翻直少少。好，咁吸啖氣，呼，吸，呼，吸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腹外斜腹直肌嗰個練法。好，咁我哋如果腹外斜點樣去做咧？咁我哋捆綁住，跟住好似咁樣轉，係啦，轉個膊頭向前。好，吸氣，呼，轉動嗰陣時呼氣，呼，就係咁啦。希望大家鍾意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